你對你個 partner 有咩 requirement？ 嗱，其實我都唔係話好 demanding 嘅，即係最起碼咧個樣要過得去，大家傾得埋。Fair enough。OK， 咁我都無謂 mince words 啦，直奔主題啦吓。我對我 husband 嘅要求咧就好 simple 嘅，佢嘅 primary task 就係幫我生兒育女，順便打點下屋企，好似煮飯、買餸、洗碗、拖地呢啲咧就 routine operation 嚟嘅。係咪先？我冇聽錯啊嘛，生兒育女有咩問題？我男人嚟嘅喎，so 男人唔可以餵奶換屎片同 BB 玩特別瞓覺咩？自古以嚟我哋女人做得咁得心應手嘅嘢，做咩啊？依家你哋男人唔做得啊？你哋 male 唔係一直都比我哋 female 更加 strong、更加 powerful 嘅咩？即係但係都未講完㗎，女人講嘢，男人插咩口啊？10月懷胎呢家嘢咧，你又幫我唔到㗎啦。除咗一開始 initial input 嗰一 part 之外，之後所有 pregnancy 同埋 parenting 嘅 heavy lifting 都由你嚟 handle。Housework 方面咧，平時都有我媽幫手做下，不過你都要知書識禮，主動啲，未俾老人家咁辛苦。仲有啊，假如佢哋平時有咩頭暈身㷫嘅話，你都要 take care 下㗎。喂，靚女，你講到我好似唔使做咁喎，你可以唔做㗎，你做家庭主婦我完全 no problem 㗎。不過你都知嘅，全家嘅 household burden 喺我一個人身上，我都好攰㗎嘛。咁所以話咧，平時返到屋企都希望你可以 offer some emotional support。咁你 bride price 俾幾多先？你 bride 咩要 bride price？ 賣仔嚟依家。我就唔中意啲太 materialistic 嘅男人嘅。你將頭家搞到好好睇睇咯，到時等我發咗達，你都算係飛上枝頭變鳳凰啦。得㗎啦，你個情況我了解㗎啦，快等通知啦。喂先，你今年貴庚啊？32吓？32啊？咩啊？男人過咗25就等於60㗎啦噃。喂，你講咩啊 ？Calm down, dude. I didn't mean to offend you. 我都有嗰句講嗰句啫嘛。啲年紀大啊，啲 brain quality 同啲後生仔啊，肯定冇得比㗎啦。我全家得我一粒女，後繼香火呢家嘢咧，肯定靠晒我㗎啦。咁你冇得怪我㗎嘛。下次出嚟相睇啊，提前講我啲 basic info 啊嘛，浪費時間。喂你！